好多人都講祝你身體健康，祝你長命百歲。咁點樣為之身體健康啊？咁人參啊、鹿茸啊、山珍海味啊，係咪要食呢啲補品啊？咁樣有錢冇所謂，但係其實都有啲好平、好基本嘅嘢，都令你好健康。你要做喎，唔係得個講。聽完我講嘢，唔好淨係唔做啊！好啦，今日介紹肉桂。嗱，肉桂好貴㗎，我呢兜嘢我都不受消費嘅，好貴好貴啊！我喺深圳買7蚊啊！咁肉桂有咩好處咧？大家上網可以更加多資訊，抗炎係嘛？我哋身體裏邊好多問題出現嘅話，每日吸收一茶羹吧，一茶羹少少嘅肉桂，我點食咧？打碎佢變粉狀，落啲咖啡度飲，好簡單嘅啫。所以唔需要好多錢，每日做少少嘢，你都會有一個健康嘅身體。其中一樣啊，你都仲要睡眠充足啊，經常運動啊咁樣嘅。所以大家希望你聽我少少嘅意見，做少少功夫，花幾蚊雞嚟試下肉桂粉嘅神奇之處，好唔好啊？大家嚟咯喎！